Hello，阿希。Hello，李俊軒。今日我哋會訪問一年班嘅同學啊。一年班嘅同學真係好積極參加嗰啲活動啊！哦，咁我哋 Let's go 啦 ！Let's go！ Hello， 小朋友，你哋叫咩名啊？我叫黃卓瑩，我叫陳奕飛，我叫吳俊雲，我叫鄧奕俊。咁你哋平時中意做咩㗎？我中意打籃球，我中意上話劇班，我中意打羽毛球，我中意上 ECA Scratch。咁睇嚟好開心喎！咁仲有冇啊？我最中意是藝堂，因為我中意畫畫。平時你哋午休做啲咩㗎？我有陣時去圖書館，我有陣時留喺課室嗰度玩咯。Hello， 小朋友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陳千樂，我叫做李子晨。你今日參加咩？楚師造聲。你中唔中意呢個活動啊？中意。Johnny。點解啊？因為可以唱歌去出邊跳舞。即係我星期二係參加 Music Fever， 我中意 Music Fever 嘅，因為佢又有工作紙俾我哋做，同埋唱歌嘅。好似好正喎，好精彩，我都好想參加喎。喺德文堂可以教我哋講德文嘅，跟住可以畫畫噶啦。做紙咧好簡單嘅，有啲可以睇片添嘅添。哇！你德文咁犀利㗎，你可唔可以表演幾個嚟聽下 Hello， 加埋 I spy dry。哇！好精彩喎，搞到我都想參加啊！多謝你位小主播，希望大家都有一個愉快嘅校園生活啦〜